面對面 Heart to Heart， 楊美琪雷霆音樂圈，音樂人對談。我嚟聽音樂圈有 Fred， 你好啊，鄭俊弘 Happy New Year， 仲 Happy New Year 都 Yeah 仲可以係嘛？其實都一段幾長嘅時間冇喺度同 Fred 傾偈啦。係啊，係咁啊，可能即係其實舊年2015年，雖然你都不斷有派歌啦，咁可能好多唔同嘅工作啊嘛，變咗即係宣傳時間係少咗啲。就係啦，因為之前派嗰幾首歌都冇乜話特別好多。忘了媽咯，上次就係派，就係有真係去宣傳首歌咯。之後再派當狗愛上貓都冇話太多嘅訪問。舊年又再有演唱會咁樣啦，咁啊張碟終於就係延至係今年就推出啦。係啦，第二張自己嘅唱片啦，咁亦都即係聽到新嘅主打歌啦，炮火。炮火係炮火。咁如果咧揀點火係你第一張唱片裏邊，即係我最中意嘅歌咧，咁我覺得 so far 呢個碟裏邊啦，炮火係 really 真係，即係似你。最似你我都係，係嘛？我都係，多謝你啊，多謝你啊！始終都係 rock 底啊，即係覺得係我自己最舒服嗰方面啊，因為之前都係夾 band 啊，聽開呢啲音樂啊，所以係最自然啦。係之前嘅點火同埋今次嘅炮火，即係感覺上有少少搖滾味道嘅，嘅 band 聲重少少嘅。呢個係我比較熟悉啲嘅感覺，因為之前好少有機會唱啲比較慢啲嘅歌啊，嗰啲要真係用時間去 familiarize 啊，去習慣唱呢啲歌嘅，因為之前唱熊貓啊，即係無名氏嗰啲歌，真係要用時間嚟拿捏嗰個感覺。係咁，炮火仲要多一重意義就係親生仔啊，即係自己作嘅歌啊嘛。係啊，終於可以有自己嘅作品喺自己隻碟嗰度，呢個意義就真係非常之大。即係好多謝公司，終於揀到我寫嘅歌啦。即係其實嗰件事都醖釀咗好耐，即係可能 Day One 開始，其實你一路有寫歌，都希望可以 publish 自己嘅歌。絕對係，因為我都有成日 send 歌翻俾公司俾佢哋聽嘅。咁炮火咁 message 裏邊，你覺得咧今次你想講啲乜嘢？其實 message 作詞張美賢啊，咁我自己就冇預先同佢溝通嘅，因為我好期待佢聽到呢個 melody， 佢有啲乜嘢啟發到咧，有啲咩寫到出嚟啦。咁同我初寫嗰個概念係唔同嘅，咁佢睇法就係有幾種可以 interpret 嘅，就係兩個人嗌交啦，拗得多啦，咁就猶如炮火啦，如開火咁樣，咁就唔好拗啦，放棄啦，關起耳朵，轉身跨過，係咪做翻自己啲最自在？咁啊，即係 one way 係咁樣睇啦，另外一個 way 係友情啦、朋友啦，或者自己做嘢啦，即係唔好理人哋點樣批評，就算人哋覺得你唔啱嘅，或者覺得你變嘅、改變咗嘅，最緊要係你自己，你對自己坦白，你 honest 自己，你忠於自己。當長夜孤單很赤裸，無淚哭泣都有果，描畫灰色這感受是如何？如果前路寬敞不會阻，如夢初醒不再多，來面對這最壞的好結果，來不及在瘋癲過炸開衝天的炮火，來不及到底轉播那天彼此相見最初，分差太多，轉身可以跨過，別又浪費力氣與苦惱去不可。佢其中有句歌詞就係、其實我還是我還是我，呢一句對我係好重嘅，係嘛？呢一句即係一針見血嘅，所以 Sandy 寫呢個歌詞，我覺得好好。因為我都覺得有時有啲人都話：咦，你係咪同以前唔同啊？好似唔同咗喎。即係做咗歌手之後唔同咗咁。係啦，咁唔同咗個心態好似唔同咗喎。咁有時唔係嘅，其實我係仍然係做翻我嘅。係，我覺得好親切咯呢一句。你仍然係你嗰個係自己好想表達嘅嘢，似乎其實啲樂迷都幾 get 到啊！即係譬如睇翻網上面大家聽完之後有啲 comment， 大家都好着重喺呢一點上面討論咯。即係都係覺得鄭俊弘應該係有一啲心裏邊嘅説話。
裏邊想同大家分享，即係好叻嘅而家啲。係啊，即係佢哋係會 get 到呢啲嘢咯。係，同埋睇到佢哋嗰啲 comment，我都係好安慰嘅，即係佢成日呢個就係阿 Fred 啊，呢個就係佢翻嚟啦，即係 back 㗎嘛。咁有啲同事都同我講，因為我之前上節目都有表演呢首歌，好多人都話你彈翻吉他似翻嚟多啲啦，係咪所以係咪真係咁唔同咧？以前係咪真係變咗咧？係咯，而家可以寫到呢首歌，可以再用音樂、用歌曲去表達我自己。其實，我仲喺度嘅，我係以前嗰個 Fred 一模一樣，冇變過。即係其實嗰個變係睇你喺邊個層面去睇，即係又未必完全係 negative。即係嗰個變化，其實當你真係做一個專業歌手，你冇可能每一首歌都係咁樣彈住吉他去 rock 底噶嘛。即係其實可能係多咗啲唔同嘅嘗試，咁但係就會覺得好似有啲唔同喎。係，所以我又唔會話走出嚟網上平台或者同人講唔係啊，我仲係咁啊。但係透過音樂，我覺得可以 express 到自己係好開心，同埋自己寫嘅呢首歌係最好。你都唔似嗰種經常會喺平台上面用自己嘅文字，no，爭辯嗰種人，係好靜，即係用歌去唱舒服啲。咁大家其實又聰明地會 get 到嘅，最好啦，可以做到呢件事啦。遺憾堆積得太多，難道必須給戰火，來絕了這最後一節談過，這定格必須一方將困局衝破，反覆的折磨從頭找到自己來尋覓快樂，來不及在瘋癲過炸開衝天的炮火，來不及到底轉播那天彼此相見最初，分差太多，轉身可以跨過，別又浪費力氣於苦惱去不可，來不及再欣賞我理想，追趕心裏有火，來不及再解釋過時日沒有變改我，傷口結疤猶如沒有執迷過，其實我還是我，還是我。過去一年其實 Fred 都唱到好多首歌啦，除咗一啲真係特別去為你創作嘅歌之外，譬如電視嘅歌啊，咁其實都經常係不停咁聽到，譬如你處境劇嘅歌，其實一個禮拜5晚都會聽到啦。其實幾好嘅機會嚟㗎，係啊，同行咁，即係其實大家晚晚都會聽到一次。係啊，好開心嘅，即係打開電視食飯時間，又會聽到自己把聲。因為我最深印象就係真情嗰個主題曲，笑聲滿載溫馨。咁即係而家有機會可以唱一個 sitcom 嘅主題曲喎，即係之前發夢都夢唔到有今日啦，咁啊真係好開心嘅。即係我同行都係會擺埋喺呢一張 album 啦，即係當狗愛上貓嘅唱片裏邊啦，即係其實都係動物系列啦，你係啦，熊貓的故事，當狗愛上貓，咁第3隻碟應該又要再諗其他動物啦。真係諗住咁樣去，又唔會嘅，咁啱啫。係咁，但係唔知嘅呢啲嘢，我唔知㗎，係啊，你個創意去到可能即係嚟緊又有首歌關動物事，係啦，一路個系列落去 ，maybe 係啦，即係鄭俊弘嘅動物系列。Yes。誰曾講花開總結果，如陽光，天黑透便會光，常言道雨會過，路總通向遠方。從前的不需想太多，來年的即將發現更多，同行萬里有我，攜手一起領放。同行中一絲一絲的捉緊最美的盼望，同成長親手的一筆一筆去兌現承諾，遙遙長路裏定會在旁伴着遊歷萬方，歷練過再往前看，前程會更寬廣。如寒冬點起手裏火，提起火把發熱發光，從頭又再振作，地
定可找到結果。人潮中分不清太多，能同舟相交過已不枉，同行萬里有我，和你一起細看。不怕多，仍可走出四面八方，憑互信約過，前方一切協防。從前的揮揮手沒改，來年的即管接力去闖，同行萬里有我，攜手一起領放。同行中一絲一絲的捉緊最美的盼望，親手的一筆一筆去兌現承諾，遙遙長路裏定會在旁，伴着遊歷萬方，歷練過再往前看，前程會更寬廣。如寒冬點起手裏火，來提起火把發熱發光，從頭又再振作，定可找到結果。人潮中分不清太多，能同舟相交過已不枉，同行萬里有我，和你一起細看。楊美琪雷霆音樂圈，我係鄭俊弘。為何人覺得花貓那麼罕有？為何難馴服到它也是成就？圍住你兜圈似獨奏，你眼光從來停在那窗口，從無人會覺小狗也都很罕有，明明誰遺下了它照樣留守，餘情誰還有？從無人提示已被放縱了有多久？誰人得到一切仍然未足夠？誰人空了雙手仍然在守候？不可以白頭，都想一秒擁有，別放手，可否陪伴我出走？誰人只要開口回頭便享有？誰人只要不滿隨時亦可沒然後？多想你逗留，心機已用透，門後不理晝夜依然看守，得你獨有。大家都知道 Fred 係好中意唱歌啦，即係其實一直即係好希望係歌手做到，終於係2014年係成為咗一位歌手，出自己嘅專輯啦。咁嗱，其實2014年當第一年啦，跟住2015年第二年啦。咁 Fred 自己睇翻就係歌手嗰樣嘢咧，當你切切實實成為一位歌手之後咧，同之前一路嗰個夢想或者想像咧，有冇唔同嘅地方㗎？少少啦，有時會感覺到有壓力嘅。咁以前諗就係幻想，咁梗係完美㗎啦，所有嘢。咁但係而家做到真係親身去做啦，咁某啲地方都會 feel 到有啲壓力嘅，咁但係都係盡量做好自己啊。有壓力係好事嘅，因為要求自己不斷進步啊，想做好啲啊，希望繼續進步咧，真係。同埋可能你 feel 到個壓力又會比其他新進歌手係更加大咧，就可能就係因為大家一早已經識你啊嘛，係嘛？即係第一年嘅時候可能已經有個壓力啊，跟住大家又話新人嘅第二年係最難嘅，所以就更大咯。係啦，咁我諗都係做翻自己 OK，做好音樂，咁又唔好話太
睇得咁重。第2年啦，人哋話最難嘅啦，要守住自己嘅崗位，咁我又冇話特別呢一樣嘅壓力嘅。我通常嘅壓力都係唱得唔好，或者嚟緊啲 show 啊嗰啲嘅壓力嘅。即係反而自己俾自己係啦，自己俾。可能頭先嘅 show 裏邊唔會唱得唔好啊，唱得咁樣係啦，咁就係有唔開心嘅。從前是我沒有時間，但今天竟說麻煩，別要害怕望我的雙眼，誰人在那日約會你能說嗎？並沒太多過問的資格，已沉淪到見面亦難，亦沒信心去面對你的想法，情形壞到遲鈍至我都明白。投降吧，我沒有辦法為你開滿天花瓣，有什麼可以替代你？然而愛更加可怕，陪着你方知背後有1000個他，這懸崖何時會墮下？難成再倒3個吧。投降吧，我沒有辦法，無能力讓你寬顏，如為你我就退下去，別再討好嗎？明日我一個去面對風吹雨打，縱使枯萎也不牽掛。無眠的夜闌，亦回味那時我和你幸福都可以平凡。讓我害怕是你的雙眼，從何日變成厭倦我能說嗎？並沒太多過問的資格，已沉淪到亦沒信心去面對你的想法，情形壞到遲鈍至我都明白。投降吧，我沒有辦法為你開滿天花瓣，有什麼可以替代你？然而愛更加可怕，陪着你方知背後有1000個他，這懸崖何時會墮下？難成再倒3個吧。投降吧，我沒有辦法，無能力讓你寬顏，如為你我就退下去，別再討好嗎？明日我一個去面對風吹雨打，夢愛他跟你出發，明明話過愛你不要還，無悔開過花再回家可以嗎？投降吧，我沒有辦法為你開滿天花瓣，有什麼可以替代你？然而愛更加可怕，其實我早已發現你身邊有他，這懸崖何時會倒下？難成再倒3個吧。投降吧，我沒有辦法，無能力讓你寬顏，如為你我就退下去，讓我走好嗎？明日我一個去面對風吹雨打，縱使枯萎也不牽掛。雷霆音樂圈，我係鄭俊華。來不及再瘋癲過，炸開衝天的炮火，來不及倒帶轉播那天彼此相見最初，分差太多，轉身可以跨過，別又浪費力氣與苦惱去不可。接
知道 Fred 係而家其實讀緊一啲音樂上面嘅課程。係啊，之前就喺 online 讀第一個 course 我係讀jazz guitar 嘅。係。咁嗰樣嘢就好難。online 去讀 jazz guitar。online 讀 jazz guitar。即係都其實 sort of 有少少似係自學噶咯。係啊。學啲理論係嘛？學理論，每個禮拜要交佢俾你嘅功課。即係你就錄咗佢。就錄低之後就係啦，就 send 俾佢，咁佢即刻又俾個 grade 你啊，佢俾 feedback 你啊，咁我哋又個 classroom 有得 chat 啊 ，online chat 啊。咁就聽人哋嗰啲功課啊，人哋啲作品啊，咁大家交流。都幾有趣喎，即係咁樣都可以要佢學嘅。係啊，但係我覺得 online 學唔及你真係親身去嗰個音樂學。始終可能有時，譬如啲指法啊，或者點係咪真係都冇咁。我諗個成個 atmosphere 都唔同。係咯。即係你去到係大家一齊去研究，大家去 jam。咁我而家都係自己喺自己嘅廳嗰度望住個電腦咯。係咪？我諗都唔同嘅。咁有時我發覺係為咗要交功課。去做嗰樣嘢係唔係話太深入去研究咯。如果將來有機會，我都真係想攞下架，真係親身去音樂學院嗰度學。即係 jazz guitar 嗰個係完成咗噶啦，已經有 course 係完成咗第一個 course 嚟嘅啫。咁就知道我好多嘢要進步啦。我要再翻去讀，同埋要練多啲自己嘅 foundation 啦。就知道有邊度不足。OK， 我要再補救翻我呢啲，先再去讀 jazz guitar 202。我讀 jazz guitar 101。咁就我要翻去再讀 scales 啊，讀嗰啲 chord 啊，再多啲理論啊。因為我嗰排讀 jazz guitar 又開工嗰啲又比較吃力，自己嘅領悟嘅能力又唔係咁高。即係其實一路工作一路要進修，當然都會有個難度，其實係辛苦嘅。係啊，因為有時上堂佢哋喺外國，咁我哋香港咁時差，係咯，咁又要捱住眼瞓去上堂啊。係都總有一啲 lecture 時間，係啊，大家一定要夾喺嗰個時間。係啊。咁但係起碼係一個自己興趣，你係自己選擇去學嘅嘢。係啊，可以做翻學生哥啊，好開心嘅。佢哋又 suggest 好多俾你嘅 suggestion 啊。咁你就知道點樣彈會彈得好啲啊！佢哋有好多心得嘅，好犀利嘅，嗰啲 professor 好勁。小伙子穿過鬧市，霎眼已不見。歸家中寫滿快樂日子，細聽天台訴說候鳥搬遷的故事，懷念那無眠夜晚細說的舊事，街中的衰老脈搏蓋過了聲線，浮城厭棄舊記憶，空氣也糾纏，情懷逆轉常太短，怎麼慨嘆仍然心酸，愉快的信仰能折斷，麻木已越行越遠，忘了嗎？生活亂流，忘了嗎？跌跌碰碰，感觸已片刻難收。從回想這時候，成長中早斷透，回程的歲月裏，留諸於復原，一切氣候。懷念嗎？偏偏空空，當天已不願逗留。懷念嗎？進退失據，今天已無用藉口，曾留守與承受，回憶中再懷舊，從來假使這尾段結局太短，路程亦遠，總要走。盡生活亂流，忘了嗎？跌跌碰碰，感觸已片刻難收。從回想這時候，成長中早倦透，回程的歲月裏，能一切照舊，溫過傷口。懷念嗎？這片刻小子不再輕皺眉頭，懷念
中漫遊，來日看昨天星宿。咁之前第一隻碟 Eric Kwok 就寫咗無名氏啦，比較嗰隻就係 Eric Kwok 係啦，debut 就比較慢啊。咁但係第二隻碟呢首歌就完全變晒啦，係 rock 比較偏啲，好有空間感嘅，所以我好期待大家聽呢首歌。係啦，即係第二次同 Eric 合作，即係對於你嚟講，即係應該好唔同嘅經驗咧。譬如上次無名氏係自好新丁啊嘛，你話個感覺即係第一次去 studio 去錄歌，即係 Eric 後尾講翻都話，即係 feel 到你嘅緊張。即係一年之後自己再去做呢件事嘅時候，真係唔同晒。唔同晒，因為錄之前我都好想再同 Eric 合作嘅，即係同佢通電話，咁佢都話，但係今次我想有啲改變。即係我唔想再寫太多嘅慢歌啊 ballad 啊，佢講咗一句我覺得係好感動嘅，佢話我想改變樂壇。哇，我諗就哇，咁睇下你可唔可以接受啦？我想寫多啲 upbeat 啲啊，即係其他種類嘅歌，睇下你肯唔肯，你想唔想？我梗係想啊！哇，你咁大個使命感喺度，我可以參與 ，yes，I'm in。係咯。咁啊，公司揀咗呢一首歌啦，所以就係好唔同嘅一首歌嚟。即係佢有一個咁大嘅一個使命感，mission 裏邊，呢個 mission 裏邊其實係有你份。係啦。係咯。榮幸嚟嘅。係咁，同埋大家知道 Eric Kwok 嗰個音樂嗰個範疇其實佢好闊嘅。係。swing 嘅歌，佢寫俾人嘅歌已經係兩個世界。係啊。係啊，所以 Eric Kwok 係好好，咁佢又之前又 send 咗好多唔同嘅類型嘅歌俾我聽啊，咁咪希望再有機會再同佢合作，再唱佢啲歌。咁Fred 自己咧，即係嚟緊，即係譬如2016年咧，音樂上面自己有啲咩新嘅 mission 啊？我就即係希望可以創作多啲歌啦，唔同嘅 style 啊。我都想嘗試下嘅，近排都有成日諗啊，成日都有寫歌啊，咁咪希望有啲 surprise 俾到大家，多啲 variety 啦。我而家諗緊啲好似好 big band 啊，好多喇叭啊，即係我upbeat啊，好開心啊嗰樣嘢啦。係咯，咁我睇下繼呢個 jazz 吉他之後，其實你跟住要進軍嗰個範疇睇係咩啦？唉，我諗離遠我彈 jazz 吉他係仲有好多年，但係繼續努力啦，一定得嘅。係咁咪當係個 mission 咯，睇幾時慢慢又去征服佢咁樣咯，係繼續你嘅創作啦。咁喺新嘅專輯裏邊，除咗好多大家熟悉嘅已經聽過歌之外，另外一啲其他作品咁感覺下，即係鄭俊弘有啲乜嘢音樂上面嘅變化出現咗啦。OK，thank you。最緊要嗰個 point 就係你都即係音樂裏邊話俾大家聽，就係我仍是我啊嘛，我還是我，我還是我。咁即係鄭俊弘仍然係大家熟悉嗰個鄭俊弘，絕對係。係啦，繼續多啲嘢幫你聽。Thank you，Thank you。眼睛往下看，你早已不覺受創，也許給委屈得太多，爽快認錯，至少已躲免罪過。你知道反抗動作無助，結果也是白忙，或者你可保留現狀，跪倒亦可只求給我。所有價值都拋到腦後方，是誰為你界定了何謂快樂？別怕點火，懷着從前願望，今天起快醒覺。如若能青春記住要怒狂，快點火，你即時亦可不枉最初。你通通試過，或者你可保留現狀，跪到亦可只求給我，所有價值都拋到腦後。是誰為你界定了何謂快樂？別怕點火，懷着從前願望，今天起快醒覺。如若能青春記住要怒狂，快點火，你即時亦可不枉最初。至少你通通試過。
過，你一切風雨醉過，記低你真正活過，還是你想一覺遺忘？